門達人張一號。大家俾面啫，真係有咩達唔達人啦，都係咁用飽食嘢㗎啦。成份雜誌寫住你係澳門達人，證明除咗食之外，你應該仲有好多好達人嘅地方嘅。不過今日我哋就梗係我嚟食嘢啦。去咗邊度？我哋嚟咗咧紅街市對面一間叫心情咖喱喎，呢間咧亦都係我自己好中意嘅啲澳門特色街頭小館。簡直就襯晒你，同你個人一樣咁心情啊！識開你份人就知你心情啦。有幾心情啊！我但係每次見到你心情都唔係幾靚喎。應該啲心情食咖喱應該心情幾好嘅，開胃啊嘛。咁我哋試咩先？但係同你兩個啊，始終係冇咁開胃嘅。點解啊？你自己揾盆水照下塊鏡咪知咯。OK，算。我哋都係想嚟試下嘢先。好。咁啊，美食當前，睇下先。咁我試個湯先啦，我哋。呢個係咩湯？南瓜海鮮湯。咁裏邊咧就會有啲海鮮啦，就有鰻魚啦，就有蝦啊嗰啲咯。我真係好趣致嘅，我哋嘅阿租，真係我咧寧願就望到有啲魚皮同紫菜添喎。係喎，呢個我都未試過啊，真係。呢個係阿老闆森哥推介特別推介爆炸嘅。阿森哥而家都做埋私房菜，之前其實佢咖喱起家嗰啲豬扒包好食㗎。咁啊咖喱牛腩咧就真係一絕㗎。佢其實咧就有個印度人俾個方佢再加以改良喎。因為咧頭先我就偷睇阿豪哥咧寫咗啲乜嘅。咁原來森哥大有來頭。森哥咧首先咧就係澳門去咗美國度做嘢啦，跟住咧就去咗呢個 City Group 一間好大型嘅金融機構咧，就做裏邊嘅廚師。然後仲服侍過克林頓嘅喎。係啊！哇！咁我而家食緊克林頓食嘅嘢啦。咁啊唔同，我哋仲高級，克林頓未食過嘢，我哋都食過。OK，試下先。好，咁我就試咗呢個啦。咁呢個咧就比普通嗰啲咧餐廳咧，通常咧都會係淨係一個南瓜湯、南瓜嘅點湯咧，就唔會有咁多配料嘅。呢個加咗好多青瓜啊、海鮮啊、魚皮咧，食落去咧就會好 fresh，好有咬口嘅。甜之餘咧，咁你繼續咬口啦，咬一陣先。哦，我又想試下呢個前面嘅黑椒牛柳，呢個聽講用本地牛嚟做嘅喎，本地嘅中國黃牛。試下啦，我睇下夾上去就幾 soft 啦，真係睇落都真係唔錯。哇，煎得好靚啦，睇下。係喎，好 juicy 啊，望落去都鬆快有肉味喎，冇揦過嘢喎。正啊，師傅淨係話落咗少少鹽啫。係啊，就冇特別落去調味。嗰牛質素都幾好，幾鬆化。同埋嗰種牛味你一食條到，同埋你睇到咧嗰啲唔係汁料嚟㗎，係煎出嚟牛肉嘅汁嚟喎，即係用翻牛肉裏邊滲出嚟嘅汁埋翻落去，啲蔬菜都係。係其實咧係啱啱煎完佢留翻啲汁出嚟，佢係冇特別刻意做個汁去撞佢出嚟嘅。咦，同埋咧，豪哥，我想問我留意咗好耐啊，呢個係咩嚟㗎？你食下先啦，食下先。同你一樣咯。potato 咯，就係 small 嗰隻咯。我估唔到咧係咁黃色咯，初時咧我估咗好耐係咩咧？究竟係菠蘿定係咩咧？跟住之後即刻原來薯仔嚟嘅咯。好唔好食先？啲配菜咧，好正呢個。始終用牛。其實咧真係估唔到咧，因為咧我喺門口睇係諗住係食咖喱嘅嘛，我真係冇諗過有咁多嘅其他嘅餸。仲係好 fusion 添啊！其實我候咗前面嗰個係好耐，法式白酒煮包配，一路以為佢係花甲，跟住我都以為佢係花甲啊。頭先阿森哥即刻糾正我哋，呢個係咩個殼薄啲啊嘛？冇錯。試下先。花甲個殼厚啲。咁啊，我而家睇上去真係個殼係薄身少少。其實最重要係個味道啫。咁啊係，厚薄個殼，真係。好似咁嘅色落都咩嘅，雖然見到你心情唔靚，色落都 OK 嘅。咁樣兜法嚟。有啲酸酸地嘅汁。我覺得係白酒嘛。個白酒汁。咦，有啲檸檬皮啊，有啲青檸味。個感覺好似有少少冬陰功標，係咩？冬陰辣嘅。係啊，我記得幾得意喎。因為其實個包會係非常彈牙。我而家忍唔住啊，又想食多隻。真係好正！我就覺得咧，一入口咧就好香呢個白酒味咯，同埋冇錯，真係有少少辣辣地，幾開胃嘅呢個就。咁同埋咧，阿森哥就係有特別嘅供應商，每日新鮮運作，所以咧夠晒新鮮。哇！咬落去好彈牙，
佢又唔知點解夾呢隻俾我乾爭爭。我好彩食咗包括嘅鮮味啫，但係其他味道試唔到。你可以滗少少湯汁嚟試下嘅，試下嗰真係對我幾好啦，豉州度，好，試下個汁先。試下個汁。搞啲唔搞啲啦，你啊！你做其他嘢咧好濃咯，對我個汁好濃郁，好有白酒味。呢個係咖喱美國桶豪啊！因為咧，阿師傅話咧，呢個其實係一個 fusion 嘅菜嚟嘅。咁咧，中式嘅伊麵，再搭住美國嚟嘅桶豪，然後仲有咖喱，簡直就係三為一體。而家啲蠔靚啊，真係啲蠔，我哋煮咖喱應該好鮮，再揾伊麵索埋佢。有時個伊麵就分咗好食過蠔添嘛。頭先直頭阿森哥咧就拎住啲蠔啊，就係未煮嘅蠔俾我哋。哇！你聞落去啦，睇下香唔香？好重蠔味。我問過，好香，好香，好鮮。我真係蠔住啲麵啊！候住啲麵啊，等流我快口水啲俾你啦。我係想試下隻蠔仔啫。嚟，試啊！試下你呢隻蠔啊嘛，我平時都有試過㗎。哇！唔好亂咁講嘢，你試過你點試啊？好心情我同佢咧，你明唔明啊？我心情嘅對望係嘛？哇！炒嚟真係係啊！呢一集之後真係我出街唔知點見人。我就試嗰隻蠔咧，個蠔味係非常濃郁，仲有好重海水味。但係我中意食啲伊麵啦，啲伊麵好香。不少少汁睇下個索晒啲咖喱汁咧，同埋個麵啱啱好啊，唔會好腍。有時咧我又唔中意啲伊麵咧，有啲人懶爽咁咧，做到個心咧仲未得嘅其實。咁但係呢個伊麵係應該腍嘅，係啊，又唔可以過腍，過腍就冇咗個咬口。但係呢個啱啱好，索埋啲咖喱，哇，好嘢味，好濃郁，好嘢味。想自己一個人拍住呢條伊麵。哇！咁一陣交俾你啦，我仲有其他嘢食。呢個咧，呢個係咩嚟㗎？咖喱羊腩，哇！呢個咖喱羊腩好嘢，又係揾特別供應商供應咧，個羊架側邊嗰個肉啊，側邊嗰個肉其實又大少肥咧，再大啲肉咧，嗰個肉本身就比較爽嫩㗎。有肥膏嘅話咧，就羊味特別香㗎。如果有啲人唔中意食羊嘅話咧，可能會嫌佢羊騷味重嘅我諗。但係咧，我呢啲羊迷嚟嘅，好正，好酥香。我覺得反而啊，問心，真係食翻個咖喱羊嗰個咖喱味係出過食個伊麵。其實個咖喱根本配羊真係好夾，佢嗰少少酥味咧，其實咖喱裏邊啲香料咧同埋羊嘅酥味咧襯埋一齊咧，其實咧係相輔相成。如果我哋再辣啲嘅，仲可以，我哋可以再食得辣啲，更正。但係呢羊個肉質好好啊！喺呢個時候，梗係要出動呢個豬仔包嚟飲下呢個咖喱啦。係喎，點解有豬仔包？我平時唔係食薄餅嘅咩？但係呢度澳門啊，啲豬仔包特別靚啊！呢個皮脆啦，又肉嫩啦，肉嫩？真係。邊度有肉啊？邊度啊？好似係你咁邊度啊？同埋呢個皮啊，嘅係皮咧 OK，好嘅豬仔包皮，係啊，冇錯。非常好啊！哇！哇，好香脆。係啊，呢度澳門啲豬仔包真係特別好食。香港係揾唔到啊！不過我又未試用豬仔包嚟飲咖喱食咯。你咁你就攰啦，咁啊跟好多啲嚟澳門啊！澳門達人喎，梗係啦，梗係跟你嚟啦，咪跟得邊個嚟啊？唔通跟佢嚟咩？跟住嚟就唔係食嘢㗎啦，你食第啲㗎係咪？係冇乜可能喎。好，我要試下隻生炒咖喱蟹。係啊，呢打橫隻嘅蟹就生炒嘅，就炒到啱啱熟㗎。然後啲殼同肉咧係離開嘅。好，殼同肉離開係因為夠熟咯。如果唔夠熟，呢個係技巧嚟㗎嘛，係嘛？冇錯，係啊，就唔可以炒到太老啦，太老身啦。睇下先。好可憐啊，得咁少肉啫，都唔知點知。我哋少士多滋味。我哋啲彈素糕，彈素糕係我留翻俾佢嘅，你睇下我哋幾深情先得㗎。哦，如果你要出櫃啊嗰啲咩嗰啲唔關我事㗎，你唔好拖我落水啊！食雖然咧，我係試咗少少嘅蟹肉啦，但係咧都感受到佢係好新鮮、好清、好鮮甜啊，係鮮甜啊，好正呢個真係。佢講嘅嘢，我而家完全感受到啦。畢竟我又覺得咧，呢一間餐廳係近住呢個紅街市，冇錯，紅街市，所以佢係可以攞到好新鮮嘅食材咧，係有佢嘅道理嘅。咁啊食嘢其實真係冇辦法走雞，就係個食材要新鮮，呢個係首要嘅。跟住咧就真係靠師傅認唔認真咯。
我識阿森哥咁耐，真係佢做嘢好認真。樣樣嘢都做，盡量喺能力範圍裏邊做到最好。有你幫佢省靚嘅招牌，一流啦。有幾省靚啦！如果講真冇實力嘅話，點省都冇用啦。咁嘅嘢呢啲咩唔食嘅呢樣嘢省喎，尤其是呢個咖喱落埋呢個。咁喺咁多樣菜之中，你最中意邊個先？我中意蟹。蟹。點解啊？蟹佢嗰個咖喱汁咧，因為有嗰啲蟹嘅鮮味炒落去，咁啊非常好味。我哋飲嗰個包係啦，一流。咁啊，因為有咁鮮嘅味道咧，你仲可以攞嚟奶啊嘛。係咩？係啊。哦，原來咁樣嘅。哇，係喎，我唔知，繼續食下先。